早晨，早晨，EBC，早晨，Michael 你好。喂，好高興認識你。聽到我把聲都係爭少少喎，都係沙沙地有少少痰啊。點解成日都好唔到咧？咳係咪？我哋城市病嚟喎。今日特登請你上嚟嚇，幫下手講講。喂，西醫我成日食藥都食極食唔清，跟住又試咳藥水，搞到幾個人暈陀陀。中醫有咩方法咧？EBC，不如你又介紹下自己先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介紹下先啦。其實我係註冊中醫啦。我註冊中醫行醫都超過20年㗎啦。對內科啦、針灸啦、骨傷啦都好有研究嘅。至於阿 Michael 頭先講到咳呢個問題咧，其實近呢1-2年咧都相當之多人會有咳嘅情況啦。但係其實淨係講咳呢一樣嘢咧，喺我哋中醫嚟講咧，都係一樣相當複雜嘅嘢嚟嘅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其實咳係受到好多樣嘅條件影響，咁佢嘅病因同病機咧都好複雜。甚至乎好多中醫有時都頭痛緊，如果個病人係咳，究竟係邊一種咳咧？呢一個其實係我哋成日都遇到嘅問題。如果 Michael 呢一個狀況正咁講，正正常常冇事嘅咳，好可能有可能係氣虛嘅咳。如果病完之後嘅咳，可能係敏感嘅咳。所以其實咳我哋有好多個。明白啊，我有即係你知我曳啦，個人比較即係唔聽話啦。咳就走去食飲凍嘢啦。第二樣嘢啦，就我相信係上一次感冒，我覺得唔係感冒嚟嘅。最後我覺得係我第2次中招。第2次中招之後，其實中招真係好難好，傷得好緊要。其實點樣分咧？中醫又點樣分咧？因為我最大問題係咩咧？我冇去做 test， 因為我已經好辛苦啦，我都唔知做 test 嚟做乜。因為做 test 我發覺醫生西醫都係俾嗰啲藥我，佢就當感冒咁 treat 㗎啦。我又唔會再打針㗎啦而家。所以而家我反而覺得係咪有啲方法可以，譬如喂，真係西醫去到某個位幫我搞掂咗又清唔到，定係喂，其實我應該直情一嘢就去揾中醫幫手咧？應該點樣操作先啱咧？如果咁講嘅話咧，因為頭先呢一個狀況咧係較為複雜。首先咧，真係一定要經過個中醫去斷症。但係先講嗰個簡單去點樣去斷先啦。其實頭先所講啦，你又覺得係中咗招，但係又好似 check 唔到係咪中招。咁其實近期可能個病毒啊變種啊各樣嘢啦，我唔知啦。但係要化驗到出嚟有 positive 嘅反應咧，個快測咧都未必係經常會有。但係個病徵又係同 COVID 一模一樣喎。呢類型究竟我自己，因為我哋中醫本身斷症咧，其實就唔係需要用一啲嘅測試劑啊或者各樣嘢。我究竟會點去斷咧？其實我先要講解下咳嗽啦，或者傷風感冒啦，我哋通常分3種。一種就係你自己較為弱啲，弱嘅時候咁你就會病啦。呢種其實係你自己嘅病，係未必會傳染俾你。第2種就係細菌嘅感染啦，外邪啦，我哋講外邪嘅入侵，就令到佢哋致病。呢一啲咧，其實係會傳染俾人，或者係一啲嘅我哋通常中醫講嘅熱毒症。但係第3種而家較為流行啲嘅流感啊，一啲嘅病毒啊，呢啲嘅症狀咧，因為我中醫我自己睇法咧係較為偏向於毒性嗰啲嘅。其實例如你就算幾強壯都好，你中咗毒你都係唔病。呢一個嘅毒性咧，其實我哋係解佢先至令到你嘅病症有好轉。所以其實呢一個嘅病症，首先你要斷到究竟你係點樣嚟先。我突然間有冷親嘅，可能真係毒親。但係你話我隔離有個人病嘅咳嘅，傳染俾你嘅呢一種，你就係受感染啦。但係個問題只係你受細菌嘅病毒感染嘅啫。所以兩種嘅嘢係有唔同嘅治療模式。如果你話通常唔知好似 Michael 咁講啦，近期有得啲咁嘅症狀，我相信都係俾人傳染居多。我哋通常就會分唔同嘅階段去做唔同嘅治療，咁樣先至個效果會做到良好。明白啦。喂，其實大家都知㗎啦，咳到甩肺啊，因為肺炎啊好嚴重。其實真係去到咩位，我哋真係要好小心、好小心處理，甚至乎喂真係話俾你聽，我好唔掂啊，因為咳到瞓唔着，呢啲都會發生嘅。咁我哋應該點樣睇咩 level， 同埋其實真正咳嗽會有啲乜嘢嘅嚴重影響咧？後遺症咧？如果我唔理，會點咧？明白。因為咧，其實咳啦，首先講講我哋點解會咳先啦。通常就係因為我哋嘅肺
中醫我哋講啦，就係個肺係一個好嬌嫩嘅臟腑，咁佢受到刺激啦，佢就會出現咳㗎啦。無論係你熱好、凍好、乾好、濕好，你個人夠氣好，佢都會出現呢個咳嗽。咁其實只要你會咳，即係證明咗你處於唔係一個好健康嘅狀態。咁既然你唔健康啦，維持嘅時間耐咗，個身體自然就會出現呢啲衰弱嘅反應。咁但係就算你唔理佢都好，佢我最多咪弱啲咯。但係你處於呢個虛弱嘅狀態咧，係好容易再受感染或者有其他嘅病出現。咁所以其實盡量唔好喺呢個狀態度出現嘅話，即係唔好俾呢個咳嗽或者好似有時啲鼻敏感啊呢啲狀況出現嘅話咧，證明你身體健康咧，係你會發嚴重嘅病症嘅機會率會低啲。明白。有幾個問題好傻啊，都想問下，即係其實咳係咪因為食凍嘢、甜嘢就會惹到咳？食生果有果糖甜啊嘛，咁咪惹到好多痰咯。其實係咪應該，譬如我而家有少少棘住，就應該停晒生果啊，停晒甜嘢，停晒啲凍嘢飲啊？因為朝早我一定要飲杯凍嘅即係已經冇糖嘅凍檸茶啦。咁其實呢啲應該避咗佢咧，入邊又係入去有檸檬喎，係咪應該避咗佢咧？好嗱，呢個問題咧，其實就要先解答翻究竟你點樣嚟嘅呢個問題。其實咧，體質係一個最重要嘅問題，因為頭先所講啦，食嘅嘢或者做嘅嘢，對於你身體有冇反應咧？呢個其實係先取決於你嘅體質。如果你嘅體質，你個體質係熱嘅，咁你食啲寒嘢嘅落去，咁可能個反應會細啲。但係如果你係寒嘅時候，你食啲再寒啲嘅落去，咁你咪反而咳咯。咁所以呢個好取決於你個嘅當時嘅狀態。第二個就係睇你個病症狀態。如果你個病症本身係一個熱嘅咳嗽，咁你食涼嘅嘢落去咧，個反應係未必會咁大嘅。咁所以好睇一啲嘅反應，去到知道你個病症如何，咁先至做翻一啲嘅對症。咁我輕輕講一講啦，就係例如你個熱咳係點樣咧？熱咳就係通常有喉痛啦。早上咳多啦，或者個人偏熱啦、偏渴啦，呢啲都係一啲熱咳嘅反應。咁熱咳就自然唔可以食啲煎炸燥熱嘅嘢，或者熱性嘅嘢啦。生果咧其實本身都有分熱性同例如芒果、菠蘿、榴蓮呢啲咧係偏熱性多啲嘅，或者果糖好重嗰啲啦，有啲咁樣嘅熱症嘅反應咧，都應該盡少食。但係如果頭先我就講啦，有第二個寒症，寒症係會有啲咩反應咧？就係例如你會夜咳啦，可能啲痰都係白色啦。多少少啦，夜晚瞓着覺都會咳啦，氣管收縮呢類都係偏向於寒咳嘅。咁其實咧，生果本身係生嘅，如果你想盡量避免嘅話咧，都可以減少啲食生果，都安全啲。但係如果話我食嘅，其實你食嘅生果如果冇甜嘅生果咧，其實的而且確反應少啲嘅。因為其實就算淨係咳嘅狀況下，你食啲甜嘅落去係較為容易，當時個脾胃虛，咁佢消化唔到嘅話，就會變成一啲痰多。咁所以咳再加埋痰咧，咁個狀態就會仲更加辛苦啲。明白。好啦，我而家想了解啦。如果我真係唔好彩，我第3次中招，瘋狂咁咳，揾你會點樣醫咧？其實係好麻煩喎，真係好鬼長手尾。你嘅成功案例點樣去可以幫我舒緩或者真係醫好咧？先講啦，嗱，如果呢個狀況即係 Covid 嘅咳嗽，其實Covid 咧我都幾有經驗，因為我都醫咗幾千人係同 Covid 嘅有關。咁其實 Covid 咧喺呢個狀況度咧都係一個病毒嘅證據多。咁係病毒對於我哋嘅體質嚟講咧，最緊要盡快降低個病毒嘅提升。其實點解我哋會咳咧？如果喺 Covid 呢個症嚟計，係我哋個病毒喺個肺入邊個病毒含量較為高啲，咁我哋身體咧自然會負荷唔到我哋講個熱毒好重，中醫所講。咁所以其實呢個係絕對需要去清熱毒嘅。咁所以坊間或者都有一個方劑蓮花清瘟啊嗰類咧，都係較為清熱毒重嘅藥劑。但係呢一個藥劑咧，因為其實喺唔同地方有唔同嘅狀態使用。如果你個人本身係較為強壯嘅，你使用佢反而個副作用唔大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哋香港人有時休息又較為虛弱啲嘅時候，
食落去啱啊，佢係幫你清到熱毒，但係我個身體已經第一時間頂唔住，已經出現咗啲寒涼嘅敏感咳嗽。咁所以呢一個狀況咧，有時食佢咧，有啲人咧會食咗反而咳多啲，就係因為其實個身體抵受唔住。咁所以呢一個我通常會用一啲較為溫和嘅清熱解毒嘅劑，去令到一個病症令到得以解。咁呢個係我第一步會去做幫 Covid 嘅醫嘅嘢。但係 Covid 其實我哋一般咧我自己啦會分為3個狀態去醫嘅。頭先講嗰個係急性期啦。咁如果已經開始好翻啲嘅，就已經開始要換去做一啲嘅養肺化痰嘅工作，令到個人開始壯實翻啲，同埋病毒咧其實佢係慢慢去下降。咁佢去到下降到一定程度嘅時候，你快測就已經係變到去一條線。但係其實你可能體內入邊仲有輕量嘅病毒，要完全清除咗佢哋先可以開始變到冇事。如果佢仲有少量嘅病毒嘅話，就會進入到長新冠嘅狀態。所以長新冠嘅狀態，我哋其實根本上都應該要繼續去清個底。咁去到最後啦，如果連個病毒狀態已經冇晒啦，我哋就會用一啲保健嘅方法，例如潤肺啊，或者補肺氣。其實補肺氣係較為重要啲嘅，我覺得，因為通常病咁耐個肺氣都會較為弱咗。咁我哋就會做翻啲補肺氣嘅工作，令到個肺強壯翻，咁佢就唔會咁容易有其他翻發或者其他併發症出現。喂，阿葉醫師啊，我仲有一個 personal 嘅問題。其實我好得意啊，我身體，我每一次發燒感冒，我好攰好辛苦啦，咁我就會走去按摩。按摩完之後，somehow咧1-2日後咧係真係快咗好翻嘅。但係好多朋友都話：喂，唔係喎，喂大佬啊，你啲菌走嚟走去，你咁樣本來就韞住喺個位嘅，跟住你一撳啲血，嘣變咗去第度。喂，其實有冇根據㗎？係應該按啊，定係唔按啊，定係冇所謂嘅咧？有，絕對有一定標準嘅。好似我頭先所講啦，其實我哋咳嗽又好，病又好啦，其實我哋中醫最難去學習，或者點解咁難去傳承落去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我哋要辨證。其實辨證係最重要一個部分。頭先所講啦，就算同一個症，傷風感冒，但係其實我哋中醫有分好多唔同喺唔同嘅類型入邊咧，個處理方法同究竟應唔應該去做好啲嘢咧，係完全唔同。咁所以頭先你話你傷風感冒，你去按完你會好咗。咁你呢一個就係我頭先初頭所講啦，病分3類，一個係自己病，一個係細菌感染，一個係病毒。你頭先所講嗰種就係你自己個人嘅病。其實同一個問題，究竟按唔按摩好啊，推唔推拿好啊，做唔做運動好啊？呢一啲嘅問題其實都係一樣，就係你自發性自己體質弱嘅時候發出嚟嘅病。即係例如你唔夠瞓啦、壓力大啦、近期飲食唔好啦，總之近期身體狀態差而發病嘅，呢啲係可以做推拿或者做運動。點解以前啲人話傷風感冒出身都寒就好啊？因為呢啲以前個社會冇咁複雜，人冇咁密集，病係較為自己出嚟嘅居多。咁於是你做翻一個運動，促進翻個循環嘅陣時。但係近年喎，尤其是係喺疫情之後，我哋身體可能弱咗，通常都會係一啲細菌感染或者病毒感染嘅呢類型嘅病，越做運動或者越做推拿，喺病緊期間會越差。因為其實我哋身體點解會有嗰個唔舒服嘅狀況，係我哋處於一個封閉嘅狀態，希望啲病菌唔好傳到身體周圍係。如果佢做運動或者做推拿嘅話，更加令到佢走開個循環，你咪病得更加深。頭先你所講嗰個狀況，我估你應該係一個個人嘅病，於是係你個人唔行咯。咁我哋用一啲方法令到佢行翻快啲，咁佢會好啲咯。所以其實個辨證嘅方法係最重要。即係中招又唔好去走去做運動啦，喺屋企休息乖乖地啦。你話喂瞓得唔好，放鬆下就走去按摩啦，咁啊嗰日做到啦咁樣。冇錯啦。喂，今日真係學咗好多嘢啊，葉醫師。咁啊，其實個社會而家咧，即係真係周圍都係病，日日你都可能聽到地鐵呢度咳咳咳，嗰度就乞嗤咁樣。喂，點樣保養個身體好啲咧？點樣加強個身體而家？呢個咧嗱，我哋中醫成日都強調正氣在內，邪不可干嘅意思就係只要你夠強壯，其實你遇到任何嘅病菌嗰樣嘢咧，你都起碼有個緩衝期，或者個身體會好快去有個免疫反應。咁例如你成日都唔夠瞓嘅，我哋香港人最易啦，又唔夠瞓啦。
成日食嘅嘢又唔好嘅，煎炸熱氣嘅辣嘢，你長期都處於個燥熱嘅狀態啦，成日都心情唔好嘅壓力唔好嘅，咁個身體免疫力又低啦。當你遇到任何嘅病嘅時候，就好容易會受感染或者出一啲嘅病理反應。相反地，我有啲成日做調理保健嘅病人，佢哋嘅身體強壯嘅，佢有時嚟睇我，我話俾佢聽，咦你有啲感冒，佢會話，咦我唔覺喎，反而邊度有感冒啊？其實係因為其實佢係有感冒，不過好強嘅時候，直情連嗰個病徵都未出嚟。咁我哋喺嗰陣可能食1次2次藥就已經好返。但係如果相反地，你個身體好差嘅，一未病就已經有病徵出添啦。咁要再去令到個身體好，咁呢一個狀況就可能食藥要更加耐。所以平日用啲時間去管理好我哋嘅身體，令到我哋身體強壯咗嘅話咧，遇到任何病都有個緩衝期，而且個康復嘅時間亦都會快。明白。喂，咁啊，今日好多謝你嘅時間上嚟啊，余醫師。咁啊，我諗香港人都係鬧教㗎啦，都係懶啊、辛苦啊，好似我咁聲又沙啦，開始得閒揾你再學下點樣可以保養下個身體，好唔好？多謝晒你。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。好，多謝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